今日去邊啊？唉，唔知行咗去邊，就行咗去呢個觀音山。原來唔使行啊，行斜路嘅啫，石屎路。而家就睇下上翻去牛皮咩多石頂同埋呢個江背頂。江背頂同埋呢個乜鬼？幾年前嘅元旦去過嗰度，但係就冇玩航拍，睇下今日玩唔玩到航拍。啊！呢個隊員 B 啊，係啊。忠實擁躉啊！我個YouTube channel 淨係得佢 subscribe 嘅啫。好啦，一陣間再講。大家都估到㗎啦，啲咁靚嘅路多數都係大山，好靚嘅墳墓位啊！係，我哋又繼續去。馬鞍山喺嗰邊。呢個女士咧就俾人呃咗嚟行呢度，仲要着短褲喎。都話行山係要着長褲噶啦，點解着短褲咧？一定花到好似俾人家暴咁噶啦。願上天保佑佢隻腳冇事，願上天保佑我翻去都冇事。